中山內海景觀嘅房啊，唔知你鍾唔鍾意呢？大家好啊，呢度係粵海城中山馬鞍道深中通道第一出口嘅一個樓盤。我哋睇緊呢個係89方嘅一個戶型，3房2廳2衛嘅佈局。呢個係創意樣板房。啱啱我哋睇到呢，就係佢南向陽台景觀啦。呢度係入門口嘅位置，跟住過嚟係餐廳咧、廚房。89方3房2廳2衛嚇，適合咧一家3口或者一家5口居住嘅。窗外嘅景觀係非常之漂亮嘅。呢個係創意樣板房。等陣咧，我哋都會再睇佢哋交付標準嘅精裝修嘅現樓啦。咁第一個房間啦，連通到陽台嗰邊亦都係睇到海景嘅。呢個房咧放米半床加埋一個訂製衣櫃咧，完全係足夠嘅空間嘅。咁過嚟咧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公衛啦。呢邊就係兒童房。咁跟住過嚟咧就主人房啦。入門口做咗個洗衣櫃。咁跟住呢度就係我哋嘅主套間。咁主人房嘅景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㗎，亦都可以睇到，都係望嗰個內海嘅。平時喺飄窗呢度坐低咧睇翻我哋嘅日出日落海景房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跟住咧，華子咧就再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呢度2架電梯出嚟啦，嗰邊係110方嘅，同埋123方嘅戶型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咧就係89方嘅戶型啦。呢個係啱先睇嘅創意樣板間，呢個係交付標準，2梯4伙嘅一個設計。入門口咧，到時係可以做一排嘅鞋櫃，收納空間咧都係非常之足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交付啦。所得即係所見即所得啦，入邊所睇到嘅全部都係我哋交付嘅一個樣。咁呢度餐邊位置啦。咁廚房咧3件套亦都係配齊嘅嚇。呢度就冰箱位啦、抽煙機啦、爐灶啦，同埋我哋消毒櫃都有嘅。咁呢邊都有一個採光嘅窗戶。咁89方咧，呢個交標嘅陽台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嚇。我哋一齊嚟欣賞一下。佢係一個長陽台啊，連通到我哋一個臥室嘅，亦都係睇樓下嘅游泳池。睇翻小區位置，亦都可以睇到入住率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嚇。咁呢邊嘅景觀同頭先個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遠處咧就係珠海嗰邊嘅啦。都睇到珠海嗰邊嘅啦。咁繼續欣賞下房間嘅交標啦。基本上咧簡單佈置一啲家私電器啊，就可以入住啦。特別適合細家庭居住嘅一個朋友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睇嘅長輩房啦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公共衞生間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贈送嘅房間嚟嘅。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。咁呢度就係休息區啦，亦都可以睇到呢邊嘅飄窗咧，睇出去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依家係6點多啲嘅時間，睇外邊咧景觀亦都非常之靚嘅嚇。如果有興趣咧喺中山馬鞍島置業嘅朋友咧，對粵海城呢個89方係有興趣嘅話，係可以私信華子攞樓盤嘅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嘅。